歡迎翻到嚟7月4號 U 仔 Podcast 節目，大家記得俾個 like 訂閱我哋啊！好啊，睇下今日啊，東張西望啊，14歲受欺凌啊，2年留遺書，又咩入 ICU 喎，哇！喂，原來真係有鐵拳校園噶喎，呢個世界真係香港嚟喎呢度。轉頭睇下啦吓，點樣咩又遺書又插入 ICU 咩事啊？講咩啊？跟住第二單就話。何英偉揭深圳養老啊，200萬夠過20年喎，哇，夠唔夠啊？200萬深圳喎。第一東張原來延續2晚報導咗一單令人髮指嘅校園欺凌慘劇啊！深水埗區嘅Band One 添啊，14歲中二女啊，正義化名啊，升中學之後呢，就長達2年嘅殘酷欺凌啊，最終點樣啊？自殺咯，企圖，哇，服藥自殺咯，食咗40粒丸仔喎。咁啊，自升中一以嚟呢，就同幾個同學好 friend 啊，咁啊又都成為咗幾個同學嗰啲欺凌目標啊，長期遭到呢個語言暴力同埋孤立。我呢個都係一個校園暴力嚟噶，孤立啊！即係語言同埋孤立，唔一定係身體啊！即係呢個都已經係一個校園嘅暴力嚟嘅欺凌啊！咁喺今年5月19號下晝呢，阿靜怡食 lunch 嘅時候呢，就見到欺凌者啦。咁我估係嗰啲死靚妹啦，油脂妹嗰啲咯，我覺得都係。咁點呢？嗱，咁就驚啦，好驚啦！咁咧加上早前喺一個 toilet 嗰度咧，就俾對方話咩啊？去邊班就邊班孤立佢啊！佢個人體質係佢個人體質嚟㗎，唔知咩意思我都呢句。咁呢個都係一個欺凌啦。呢個係小社會嚟㗎，呢個小社會係嘛？大社會就話就要係嘛？喺同行就要孤立佢㗎嘛？呢個小社會。咁呢句話就壓垮咗佢做最後一根嘅想法呢，就匿埋咗去廁所嗰度啦。咁一口氣啪咗40粒降血壓同精神科。喂，邊度揾嚟呢啲藥？我就想問翻佢啦。點解佢揾到40粒呢個降血壓同精神科呢？佢屋企人啊？咁啊企圖自殺啦吓。咁校方發現咗嗱臨送佢入 ICU 插晒喉，一度危殆啊！咁醫生就話佢咧食嗰啲咧藥物係足以致命噶啦。咁而家咧抵唔去眼呢講，都已經係萬幸噶啦。咁靜怡咧喺遺書嗰度咧，亦都向其他同學道歉咧，強調自己唔係想恐嚇佢哋噶，只係求欺凌佢嘅人咧得到應得嘅懲罰。用自己條命換來人哋嘅懲罰，我唔明佢嘅諗法喎。咁令人心寒嘅就係悲劇發生咗之後，呢班欺凌者啊，就依舊囂張冷血啦！哇，真係鐵拳校園喎呢個要。咁嗰啲同學呢，接受呢個即係同班同學啦，接受東張嘅電話訪問爆料呢，話欺凌者平時呢，就喺網上侮辱阿靜怡啊，造謠中傷佢係呢個雞啊，性工作者隻雞啦。咁啊，得知靜怡之後咧，就服藥自殺咧，亦都冇悔過啊，仲要講埋啲涼薄嘢啊！佢食咗關我鬼事啊！3幾日就入院1次噶啦，不如去死啦！哇，呢啲仆街，呢啲就正 PK 嚟嘅呢啲。喂，呢啲拉咗佢啦，鐵拳校園啦，冇煩啦，係嘛？喂，呢啲其實我覺得咧，首先真係點講啊？暫時睇落去咧，都係言語嘅攻擊咯，唔似冇肉體攻擊佢喎。暫時睇落去都係啲孤立排斥啊啲嘢。咁啊，其中有欺凌者喺social media 就澄清文，就企圖推卸責任啊，甚至係疑似用假 account 去攻擊阿靜怡啊，同埋嗰啲發聲嗰啲同學啊，搞埋佢哋啊，完全冇呢個同理心嘅呢啲人真係。咁點呢？嗱，面對一啲咁嚴重嘅校園案件呢，咁令到阿靜怡嘅家屬咧感到極度憤怒同埋失望嘅。其實轉校算啦，你問我即係唔需要，即係唔諗落去噶啦。你問我就轉校噶啦，係啊，轉校算啦，因為你冇得搞嘅冇得搞嘅，即係點講啊？
好難嘅。你唔好，我覺得呢個世界唔好企圖改變其他人啦，係咯，係咯，轉校算啦，係咯，咩路不轉人轉啊，係嘛？咩山不動人動咁樣around啲咁嘅內容啦，係咯，轉校算啦，唔好煩啦。咁啊，女兒即係曾經都多次同呢個校工啊訓導求助噶啦，咁但係校方每一次都係話欺凌者咧就咩口頭道歉就了事噶啦，要求欺凌者係咯，佢又冇打佢嗰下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冇實際傷害你，好難，即係比較難啦，較難，但係都係即係較難都，但係都係一個暴力嚟噶啦，都係一個校園暴力嚟噶，係啊。但係如果有實體傷害嘅，有痕跡嘅，有瘀痕啊，有俾人打過嗰啲咧，就更加易少少咯。咁而家點咧？嗱，校方見到咧就未有派員去探望啊。哇！即係學校冇派人去 ICU 探啊正義啊。咁之後家長就向教育局投訴啦，嚇咁啊追問啦。咁啊竟然被電話追問邊個報教育局添？哇！唔係嘛？係啊，真係咁，係啊，真係啊。嗱咁點咧？咁受訪同學就透露啦，事發後老師咧曾經都喺班上鄭重聲明啦，向學生達呢個封口令啊，叫啲同學唔好再講啦，你哋講落去都冇用噶啦。咁企圖咧就禁聲喎。咁咧阿正義嘅老豆咧就話啦，佢唔想校方重罰學生嘅，話佢老豆都幾慈悲喎。只係要求有適當處理翻呢單嘢啦，亦都希望欺凌者見面添，冇用噶，冇用噶，點先肯停？冇用噶，冇用噶，冇用噶，係啊，轉校啦，真係噶，唉，轉校啦，冇煩啊，真係，即係呢啲冤家宜解不宜結，冇得搞噶啦，真係你嘥氣啦。不如老老實實啦，我自己中學嘅時候呢。我都見到有欺凌事件㗎，我見到有嘅，不過唔係欺凌我咁解啫嘛。嗰陣時有個學生就智商有啲問題嘅，我仲記得佢叫咩名，瘦蜢蜢嘅，屋企有啲錢嘅，仲要係屋企有啲錢開茶餐廳，我記得。咁呢個僆仔呢，咁嗰陣時係佢智商係有啲問題嘅。我唔知點講，總之佢唔係正常人嗰啲套路啦，但係又唔係傻嘅，相信即係唔好回，我唔係讀嗰啲傻仔學校，即係總之佢係我唔識形容佢啦，佢唔係傻嘅，但係佢就係係啦，大家自己判斷啦。佢話你唔好恰我啦，你唔好恰我啦，我乜，即係佢講呢啲嘢嘅人咯。咁你哋自己判斷佢又唔係傻嘅，佢又唔係傻嘅。咁我都見到有欺凌佢噶，有噶。嗰陣時我見到啲同學係。打佢啦，即係打佢啦，攞佢嚟玩啦，攞佢嗰啲筆袋啊，即係我相信呢啲讀書一定有嘅，讀書一定有嘅。但係我呢個 case 係嚴重啲嘅，我啲同學係離譜到咧，即係我哋同班有惡霸噶嘛，嗰啲惡霸咧，我記得落啲惡霸係，哇，我都唔知講唔講俾大家聽好啦，真係佢點咧？嗱，佢係恐怖到攞去嗰個弟弟嚟玩咯，咁你大家自己你覺得好恐怖啦呢啲當年啦，攞支我冇睇到嘅，我係聽到佢哋嘅內容係玩緊佢弟弟咯，係攞支筆唔知點樣撩佢嘅，你諗下玩到咁樣嘅校園欺凌嚟噶，係啊，校園欺凌嚟噶，呢啲都係。即係食煙呢啲啊，一定有噶啦，食煙啊，又話咩踢你入會嗰啲咧，細細個啲實有嘅呢啲，細細個啲實有啊。咁我自己醒目仔，我哋呢啲，我就群嗰班乖嗰班玩嘅，即係我就係咯，就遠離佢哋啦，遠離佢哋。同埋我個人就好火嘅，個人就係啦，好火爆嘅，係啊，即係係咯，所以就。係咯，咁校園欺凌我見唔少嘅，都見唔少嘅。咩攞錢嗰啲基本嘢啦，即係又叫你請佢飲嘢啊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嗰啲咁嘅死花靚咧，即係嗰啲壞嘅學生咧，真係我記得佢同我講咩嘅。啱啱邊個啊？嗱，今日咧我生日就
就即係叫你科水定唔知攞錢，佢同我講喎，跟住你知我做咩啊？我走落去同個訓導講，跟住個訓導咧就上嚟我哋班房咧，就即刻捉佢咯。嗱，有同學咧就聲稱話今日自己點，又捉鬼咗佢。係我記得我當年我好記得呢單嘢，係啊。咁所以就我覺得校園欺凌就有嘅，但係佢呢單嘢就你問我就係因為東張咯，同埋呢個靚妹就太過激進咯，即係自殺咯，用自殺咯，太傻咯，啲人講佢太傻啦。其實你如果假設你同咗好多人求救都冇幫助咧，你直接轉校咯，即係我講，因為嗰啲人係發育緊啊嘛，佢唔會驚你嘅，發育緊佢好啲荷爾蒙太活躍啦嚇，佢哋好多嘢都唔明嘅，佢哋呢啲人咧，我同你講啊，佢哋呢啲人啊，終將俾社會收皮嘅，你睇住嚟啊！即係好似我哋活到今時今日咧，睇翻轉頭咧，讀唔成書嗰班咧，都係俾社會收晒皮嘅。我諗都我印象最後尾聽佢哋最 last 個消息咧，做咩咧？咩跟車咯，係啊，跟車啊，超市搬貨啊，地盤啊，咪做呢啲嘢咯，係啊。我印象最後尾即係好多年前啊，聽翻佢哋即係當其時嘅消息咧，即係當代嘅惡霸最終嘅下場啊，係啊，咪就係做呢啲嘢咯，俾社會收晒皮咯，係啊，佢哋跟車仔啊，搬貨啊，惠康啊嘛做，我記得。跟住做跟車啊，送貨啊，做咩咯？做呢啲咯，係啊，咩 sales 嗰啲咯，係啊。所以其實你呢啲我都覺得自己係好欣賞我自己啊。當年咧，你唔好即係點話呢啲欺凌嘢，我當年都諗到其實好多都係噶啦。當年嗰啲被譽為揩子讀書嗰啲，而家未嘆世界咯。調翻轉恰人嗰啲，而家咪捱咯。係啊，啲傻仔咯，冇遠見咯，做人係啊，欺凌嗰啲都係啊，咁所以就我覺得鐵拳校園係好睇，就係呢啲 case 咯，就係咯，就係呢啲 case 啫嘛。咁啊，希望佢祝呢位14歲嘅學生啊早日康復啦，轉校啦，真係轉校唔好煩，轉校。好啦，咁啊睇下第二單何英偉啊，唔知邊個嚟嘅呢個。哦，原來係80年代嘅小生啊，移居內地多年啊，佢就話200萬夠退休喎，喺大陸深圳20年添，得唔得啊？200萬啫喎。咁咧我哋重點唔係人物啦，我想知佢點解可以話200零萬退好休啦？睇下講咩先。佢話啦，佢內地基本生活大概6000至1萬蚊一個月，包晒租金啊，飲食娛樂得唔得啊？喂，唔得啊嘛！我琴日喺奇本的店食嗰啲麵包喂都50蚊落樓啦，食吐司點樣1萬蚊生活到，連包埋中包埋食冇乜可能喎。喺我嘅水平應該係好難喎。如果你問我就係嘛，我食個包都50喎，飲杯 Starbucks 都30啦，港幣講緊港幣30蚊。我琴日個下午茶喺奇本買咗個吐司，買咗件 cake 都差唔多50幾60蚊港幣跟住喺 Starbucks 飲杯嘢30蚊，係咯，都80蚊。我食個 tea 都已經去咗80蚊啦。跟住食下壽司又100幾蚊，係咯，好難我覺得。佢話1萬蚊係中位數，20年大概要240萬即係包食包住包娛樂，係啦。佢話呢筆錢咧就未計突如其來嘅醫療，係啦。咁佢仲話啦咁劉雅麗啦，唔知邊個嚟噶啦。佢就話一針指出佢啦。佢話醫療係最難控制嘅一筆錢，所以200幾萬係未計通脹添，係啦。喂，其實講我啲啦，我講多少少佢嘅內容啦。佢話啦，而家內地房產開始回落噶啦，租金性價比高，2、3線城市3000蚊租到幾千尺咁啊，1000幾尺，退一步900尺咧，1000零蚊搞掂。呢啲係呢啲堅嘅，呢啲應該去到惠州嗰啲嚟嘅，即係可能惠州中山有機會啦，珠海嗰啲咯。咁呢個係真嘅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其實香港最貴
其實唔係啊，其實香港咩都貴啊，我想講。其實你喺香港生存到呢，你喺全世界任何一個地方你都生存到噶啦。香港係全球最貴嘅地方。我成日同啲同學講啊，朋友講我都話，你冇必要喺個最 high 全球最 high level 嘅地方度玩落去啊，係咪啊？你真係冇必要噶喎。你逼到自己咁大壓力做咩啫？因為你唔係你嘅問題啊，係呢個地你馬來西亞又好，就算深圳內地都冇唔呢個係全球最頂尖最 high level 嘅地方，你冇必要係去人生挑戰 high level 噶嚇。即係你就算台灣咩都好啦，你樓房嗰啲唔係咁離譜嘅。咁其實你搞得掂個樓房呢，其他嘢你年紀大，你食得少嘅，你慳慳地呢，係我都覺得係 OK 嘅1萬蚊。即係講緊係去啲2、3線城市嚇，即係講緊個租金咁平啊，講緊可能佢講緊千零蚊嘛，佢話其實應該得嘅，我都覺得千零2000蚊啦，2000蚊，咁你有8000蚊嘅話咧，你慳慳地其實我都覺得得嘅。但係你深圳應該唔得，深圳可能你要去到好偏僻嗰啲，即係邊位可能得咯。你龍崗係咪龍崗啊？咩光明嗰啲可能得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喺我哋呢啲南山區嗰啲咧，就好難嘅啦，1萬蚊好難嘅，好難係啦。即係睇你揀點揀。如果你話揀退休嘅話咧，偏門啲嗰啲得嘅，咩惠州嗰啲得嘅，咩碧桂園咯，碧桂園嗰啲咯，十里人灘咯。咁咧最重要係咩醫療啦？醫療其實你係焗俾噶啦，即係我覺得保險費呢啲慳唔到嘅，係冇得慳嘅。咁佢就話啦，買咩購買醫保啦，係咯，每個月咧供款1000蚊，咁平啊，咁啊抵喎。普通門診嗰啲你咪去普通門診睇咯，有急事嗰啲你咪翻去香港咯，都係咁噶啦。佢話啦，話講到好大鑊喎，佢話如果真係要換腎換肝呢啲大鑊嘢咧，醫保啊包40%喎，病人亦都要俾一半以上醫療費嘅。乜合法嘅咩換腎換肝？我唔識噶，唔係要排隊嘅咩？係咯，係咯，所以我覺得就 OK 嘅，惠州咯，惠州空氣好啊，我睇過啊，全中國啊，惠州空氣係前3噶，我記得惠州啊，係啊，大家可以諗一諗啊，惠州啊，係咯，惠州珠海嗰啲啦。好啦，我哋啲片短啲啦，唔好咁長啦，咁記得俾個 like 訂閱我哋頻道啦，聽日見啦，拜拜。